大家好，我係 Compass 嘅 Judy。其實我一路都有一個諗法咧，好想俾大家睇到喺 Lamorinda 東灣 Lamorinda 依個地區真實嘅衣食住行究竟係點樣啦。我作為一個香港長大喺紐約住咗14年嘅城市人，究竟係咪真係中意依個地方，同埋依度嘅價錢啊、地產嘅故事係點樣嘅？咁喺依度生活咗都已經6年，一直都冇做過任何中文嘅視頻。咁有兩件事令我突然之間豁出去。第一個係我發現每個禮拜嘅 open house 其實都好多中國同埋亞洲人嚟睇屋，咁佢哋對於 Lamorinda 呢個地區咧係一知半解，亦都揾唔到中文嘅資料。第二就係、其實我一路都冇做 YouTube，亦都冇一個平台俾我可以做到兩文三語，咁直至係呢個月真係決定做 YouTube 嘅時候咧，所以咧就有呢個諗法，諗住做中文啦。同佢嘅 neighborhood，同佢嘅學校，同佢周邊配套，以至佢嘅 driveway 啦，佢嘅景觀啦，同埋佢間屋夠唔夠咧，係有好大關係。所以我見到有好多亞洲中國人喺 South Bay 搬上嚟，或者喺 San Francisco 搬過嚟，你完全唔識睇，就會花咗好多冤枉，即係好容易踩坑。係啦，即係普通話係踩坑，好易踩坑嘅，因為你唔識睇。所以亦都係我想用，即係同大家介紹，我其實識講廣東話嘅，雖然我未做過任何視頻同埋資料係用中文去發放。但係其實我係好 understand 好了解大家嘅喜好啦，開車點樣先至為之容易開，咩係唔容易開，所以就係啦，想用呢一個短視頻其實同大家 say 個 hello，介紹翻